你坐中間。中間記住你啦，梗係，Hello，大家好。點啊？係，好唔好睇啊？哇，超好睇喎！啱啱即係隔離咧，我嗰個睇嗰個小姐咧，佢都喊晒咯。真係。係啊，跟住我諗緊啊，點解傻傻聲嘅咩事？我又唔係好，即係你啲咁樣望人唔係好有禮貌啊。我原來喊緊，係，即係所以係好深度咯，佢又。係啊，你有冇喊啊咁？我想嘅。係啊，咁我唔夠深度啦。唔係我想嘅，但係我費事喊。其實好叻㗎啦，你內心係喊緊嘅。係啊，因為我朋友係有啲專注力失調嘅，我懷疑。所以你能夠坐咁耐，仲要上到嚟做嘉賓咧，我真係好多謝佢嘅。俾啲掌聲我朋友啊嘛。好啦，係啦，咁啊又感動啦，又驚啦嚇，咁啊當然啦，即係大家都想聽下啲驚嘢嘅。你都有遇過啲靈異事件啦，唔係人生嗰啲嚇。嗱，咁我哋講酒店呢個問題啦，咁我講一個真係好驚嘅靈異事件啦。咁我以前咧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咁啊試過翻去嗰啲內地嗰啲拍嗰啲網絡電影啦。咁咧當時咧佢就會預備啲酒店俾我哋嘅，咁咧我就去咗廣西一個地方。咁去咗廣西嘅地方嘅時候咧，嗰架車一嘢，望到個酒店。個酒店咧，以前咧廣西咧，因為佢係啲未發展嘅地方啦，咁呢個酒店嚟嘅，佢嘅表皮唔係好似酒店，咁我哋一定要住啊，冇錢啊嘛，咁但係佢入邊有 check in 嘅，咁我 check in 咗啦，咁我首先我撳錯咗一樓，咁一樓嘅時候咧，佢入邊係一塊爛地，係冇嘢嘅，咁原來啊我住5樓嘅，咁望一望啊，咁我住5樓，咁我就上去入去。咦，5樓有嘢喎，真係一個酒店嚟喎。咁我就去自己房啦。咁佢自己房一定係敲3下門先啦，敲3下門，跟住再敲下啲衣櫃啦。跟住打開個衣櫃，咦，有本聖經喺度嘅，即係咦有啲嘢喎。咁但係你冇得換房啊嘛。佢冇打開嘅，嗰本聖經係冚埋嘅，係冚埋嘅 OK 啦。咁我就心諗啊怪怪地喎，咁點算咧？唉冇計啦，都要住㗎啦。咁我就喺嗰度啦，做嘢啦，做咗一日啦，咁好鬼攰，跟住瞓着咗覺。咁我瞓咗一覺嘅時候咧，無啦啦聽到啲聲，咁咪聽到啲咔啦咁嘅聲啦。即係我心諗唔係啊嘛，大佬第一次住呢啲酒店就賴嘢。咁我又比較細膽啲，其實我有啲驚嘅都。咁我就即係冚埋個頭啦，冚埋個頭嘅時候，我一開，喂冇咗聲嘅，冇咗，一冚埋個頭，一開又冇。跟住我心諗唔得，你要翻嗰個原因。其實人一世物一世，如果有機會撞一次鬼，啲嘢都試啦，係咪先？冇理由唔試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當時我就試下，即係我一定即刻開燈嚟打開個頭啦。咁我要企起身做。咁我當時我即刻開燈望，你知我望到啲咩？我望到隻老鼠，佢偷食緊我杯麵，跟住好鬼勁，跟住我就翻勾，點解隻老鼠可以喺個酒店度入到嚟嘅咧？跟住我望一望喺個窿嗰度，有個窿，即係嗰啲酒店點解可以有個窿係爛咗，可以通到隔離嘅？佢喺隔離嗰個上嚟嘅。喂，我喺酒店見老鼠驚過見鬼喎！係啊，好驚啊！真係啊，即係代表佢好污糟㗎啦。跟住我就發現原來聖經有咩用咧？個聖經就係攞個聖經出嚟插落個窿度封住佢。可以擺錯位，唔擺正衣。係啊，原來係咁嘅。就係咁樣。係啊。咁根本唔係靈異事件其啦。實仲有一個真嘅，呢個係嗰個真啊，係啊。係咪真㗎？呢個係真嘅，呢個真嘅。咁咧本身咧咁我住大埔區啦，即係北區仔嚟嘅。咁咧我咧以前咧有個 friend 咧就住嗰啲即係羅湖嗰啲禁區啊。咁我哋行翻有一次咧去佢屋企啦，好似細個街童啦，去玩啦，玩完之後諗住行去佢屋企禁區嗰度。咁行到咧呢個鳳溪1中、鳳溪2中嗰度啦。咁咧就嗱其實唔係好驚嘅，但係我係純粹一個經歷啫。係咁咧鳳溪1中、鳳溪2中嘅時候，我哋全部一齊好急尿。咁我哋直接喺碌樹嗰度屙尿啦。咁咧嗰個鳳溪1中、鳳溪2中嗰度咧。佢中間咧唔知係個亭，跟住我哋屙尿嘅時候啦，你要示範下。跟住我話：喂，我叫嗰個阿強咧是但，阿強點解我哋屙緊尿，但係我哋前面好似有個遮喺度？
咁個阿姐咧其實着住唐裝嘅，係啊，跟住咧我話佢喺度織緊，阿強啊，佢好似織緊嘢喎，着唐裝，咁細個碌炮咧，因為講真力度強咧，咁都住得少少嘅，一路講，即係而家唔係，嗱而家碌炮冇咁強，係啊，咁以前碌炮強啲啦，可以講到一段説話啦，咁我哋啦，咁咧咦係喎，阿強話係真係着唐裝喎，佢跟住咧佢織下嘢啦，個動作好勁，個人咁樣擰住面。嗰個着唐裝嘅阿姐擰住面係冇樣嘅，跟住我哋褲都唔有，即刻跑走咗3個人。冇樣，真係冇樣。呢個係即係咁樣，真係平紅色旗袍，擰到嚟冇樣，真人真事。呢個係唯一一次，唔係，其實係可以好人生第二次，人生第2次。係咪啊？咁咪織緊咩㗎？你唔會好 detail 睇到佢織緊咩嘅？係咯，織緊個樣咯，可能。呢個係我係第2次見到，我係見過2次。一次見到就係我林村河踩單車嘅時候，我見到垃圾桶無啦啦都係有個着旗袍嘅冇樣嘅人，咁我踩過去啦，咁我見到冇樣就踩太快啲，一眨眼唔見咗。係啊，即係見過2次係。都唔好喺嗰啲樹底嗰度屙喎，真係講真。而家唔使啦，而家碌炮短咯。係咁話俾人知自己碌炮有幾急係幾長嘅啫。喂，但係你哋有冇共同遇過㗎拍嘢？拍嘢有嘅，唔係，但係我唔係同佢一齊喺房度瞓。嗰陣時我哋拍 ERA 遊2啊，應該，因為我哋好忙啦，即係去完日本，即係去台灣，再最 last 去到柬埔寨啦。咁佢聽到柬埔寨都知好易領嘢，冇錯，我就喺柬埔寨嘅酒店領嘢啦。咁我當時就係我人生第1次俾鬼責嘅。之前一路聽話乜嘢啊，點樣俾鬼責啊，即係淨係隻眼望到嘢，但係你個人喐唔到咩嚟㗎？係。咁我真係體驗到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同房企其實係193啦。咁我就瞓下覺咧，就突然之間醒咗。醒咗之後咧，就開始喐唔到啦。然後我望到嘅世界咧，我係幾詫異嘅。即係咁啊，嗰陣時我有睇 Stranger Things 啊，唔知有冇人有睇啊？即係佢有個 upside down 嘅世界㗎嘛，即係個世界係另外一個世界係灰黑、灰白或者好似好多灰塵咁浮出嚟。我當時喺張床度望到嘅就係、哇咁多塵嘅，點解啲顏色好似偏暗嘅？咁樣然後我就喐唔到啦，我開始意識到自己喐唔到啦。咁我就睄住193，我好想同佢講：喂，救我啊！喂！但係我講唔到嘢，原來真係咁樣嘅喎。跟住我就聽到腳步聲啦。咁個腳步聲就喺個玄關位咁樣，咁我瞓喺張床啦，呢度有個玄關位啦，我聽到聲音喺嗰邊嚟嘅，跟住就有個影咁樣行出嚟，黑影嚟嘅，咁我就望住佢，哇！咁而我 feel 到佢慢慢接近我張床，跟住我喐唔到嘅關係啦，我淨係睄到自己張床嗰啲被啦，然後我係望住啲被係真係好似俾人踩咗一步咁樣，沿住我呢度咁樣踩跨過咗我呢度啦。跟住之後再踩，啱啱好行咗一個圈，佢就行咗，再翻去自己個玄關位喎。咁我嗰時好驚啦，咁我內心梗係不斷爆粗、不斷掙扎啦，同時喺度鬧緊我隔離個隊友啦，點解可以瞓得咁冧啦？係啊，即係佢真係嗰啲鼻鼾聲係哇，點解可以瞓到咁冧？跟住之後佢就行翻去玄關位，我隱約聽到好似有一下開門聲，即係一啲咁樣嘅聲，一聽到之後。我即刻喐得翻啦！即係佢走咗啦！即係啦，我 feel 到佢走咗，由 feel 到佢行入嚟，去到兜咗一個圈，再去到離開，我都仲係好驚，我真係好驚嗰陣時。哇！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我望緊啲咩啊？究竟？跟住之後就佢真係聽到嗰下聲，而我亦都覺得佢好似離開咗我間房嘅時候，我就喐到咯。跟住我喐到即刻搖醒佢咯！喂！見唔到啊？見唔到啊？你啊，冇聽到我啊，冇救我啊！跟住佢都係冇理我繼續瞓，係啊。跟住我就哇，嗰晚係有啲瞓唔着嘅，嗰晚成晚我都有啲瞓。你應該話俾黎世田聽啊！黎世田係啊，寫出嚟咧好好啊呢個。呢個好啊，係嘛？可能我真係係 Stranger Things mix 埋咗一齊，跟住所以令到我見到啲咁嘅嘢。我唔知嗰個嘅體驗係咪咁啦，但係嗰次我第一次，亦都係唯一一次。係。我之後都未試過俾鬼責。我記得嗰日阿肥仔講話，你同肥仔都係裸睡㗎嘛？係啊，所以冇事咯。
係啊，就即係因為出嚟就冇事咯，太多衫咯。係咯，係啊，即係我同肥仔係從來唔會有事嘅，我哋係拍咁多綜藝節目都係啊，你哋係咯，你啲炮啦，陽氣長炮係啊，咪露出嚟肥仔嗰個係即係龐然巨物咯，咁佢係一定會拍到好多。Too much information，too much information。唔好意思啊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唔該兩兄弟，多謝晒，影張相，多支持觀眾，多謝好奇。喂，我繼續跑無賴嘅。好啊，跑無賴，喺邊邊？喺呢邊。好。有啊，好準備3、2、1，好齊多張下，3、2、1，耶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Thank you，多謝，繼續支持呢場啊！唉10場加油 ，Thank you。你就直接走後台啊，嚟啊！係啊，好啦，多謝咁多位，咁就。